好，hello，因為有啲意外啦，所以即係上一段片咧就冇咗，咁所以我哋重新錄過。唔緊要啦，咁跟住我哋就講啦，我哋話 intermolecular force 裏邊都分兩種嘅，一種係 van der Waals，一種咧就係 Hadron Bolt。咁我哋話 van der Waals咧就係所有molecule 裏邊都有啦，咁跟住無論你嘅 polar 定 non-polar 都有，咁有三個 factor 會影響到個 van der Waals force 啦，咁就分別就係 molecular size 啦，個 shape 啦，同埋個 polarity 嘅。如果佢個 size 係差唔多嘅時候，好啦，咁第二樣嘢就 Hadron Bolt。好，咁頭先我哋就講咗我哋放三號呢個例子啦。就係 HCl 啊、HBr 啊同埋 HI 啦。咁你見到佢無端端咧，佢都越嚟越大嘅。咁係因為佢哋個 size 越大啦，molecular size 越大，咁所以佢哋嗰個誒誒 uneven distribution of electron 嘅機會越多啦。即係譬如越多電子俾你 uneven俾你做一個 partial 嘅一個 positive 或者 partial negative 啦。咁所以就越嚟越高啦。咁但係 HF 理論上係最細粒嘅，細啲，咁但係佢高啲，咁有啲奇怪。咁唔係淨係佢啊，水啊同埋 ammonia 都係特別地咧，會有多咗一個特別高嘅一個 boiling point 嘅。咁我哋就話除咗 Van der Waals 之外啦，佢會有另外一樣嘢。咁我科學家就諗到咧，原來咧佢有 Hadron Bolt 嘅。咁我哋首先我講咗 Hadron Bolt 要啲咩條件先？咁就係個 H 要直接幫落去個好高嘅 negative 嘅 atoms 度，即係佢好中意拉電子。咁咪即係點啊？佢會搶晒個電子過去，令到佢超級負、超級正。咁你呢度咧就好似係嗰個 iron 咁樣，好似個 iron 咁樣。咁另外一個條件咧，就係 another molecules 裏邊咧有另外一點，呢度咧就係話，因為佢惹出咗啲 extraction 啦，partial positive 同埋個 lone pair，咁就形成咗個 Hadron Bolt 啦。即係話簡單嚟講就係呢度好鬼正，呢度有個 lone pair 俾個電子佢，咁所以就會形成咗 Hadron Bolt 啦。咁呢度咧就話俾佢知道，得翻個 structure HF，咁佢有三個 lone pair 啦，同埋一個 Hadron。而水咧就有兩個 lone pair，兩個 Hadron。Ammonia 咧就有一個 lone pair，三個 Hadron。咁我哋嘅條件咧就好似拍拖咁樣嘅，要一男一女嘅。咁所以咧，我哋係一個 Hadron，一個 lone pair，為之一對一個 Hadron Bond。咁所以呢度咧就係 form 到一個 Hadron Bond，on average，HF。但係水咧係因為有兩個 lone pair，兩個 Hadron，可以 form 到兩個 Hadron Bond on average。而 ammonia 咧，一個 lone pair 三個 H 咧就 form 到一個 Hadron Bond on average。咁所以水咧可以 form 到兩個 Hadron Bond on average。所以佢嘅 boiling point 咧係最高嘅，你會見到係呢個係兩個 Hadron Bond。while 即係 HF 同 NH3 咧就會係低啲啦，而 HF 點解高啲咧？因為個 probability 呢度講佢個極性嘅 difference 係高啲，呢個大概1.8，呢個大概係0.8，咁所以因為佢個 partial 正啲啦，partial 負啲啦，咁所以咧佢個 Hadron Bond 咧 HF 咧都會係高啲嘅，所以佢個 boiling point 啦都會高啲，所以需要多嘅 energy 啦去 overcome 咗佢哋嘅。咁跟住呢度咧就話俾你知道兩個必要條件啦，for Hadron Bond 啦，就係個 H 要 directly bond to 去個 NOF 度。第二個就係 another molecules 咧，裏邊咧有 lone pair 可以 donate 嘅。咁呢個其實好 dative 㗎，dative covalent bond。咁但係，寫人哋啲字先，唔好意思啊。咁但係佢個 bonding 咧係比個Hadron Bond 比 lone pair 咧係約差唔多有5至10倍嘅，係啦，都遠嘅。
咁跟住就話因為水裏邊放咗兩個 hydrogen bond per molecule 啦，而令到佢個 extensive 呢個係專有名詞，係放翻hydrogen bond 嘅，即係對外而唔係對外，係咩意思咧？HF 咁譬如呢度 HF intensive 咧喺裏邊咧就係 covalent bond，但係 between 個 molecule 喺 extensive 出邊咧就係 hydrogen bond 嘅，咁所以導致到啦佢個boiling point 咧係比特別高嘅，係100度嘅。而因為水係好特別嘅一個張力，咁你成日飲水嘅時候咧，俾多兩滴咧，其實係佢會入多少少咧，佢都唔會倒瀉嘅。咁就因為佢個有個extensive 嘅 hydrogen bond 啦，咁所以佢個 surface tension 咧，水嘅張力咧就特別高嘅，係啦。咁之外啦，一樣啦。咁所以其實即係你只要係講緊 high boiling point 啦，個 extensive 嘅 high surface tension 啦，同埋 viscosity 黏度，即係黏度，即係話佢唔想去喐，即係好黏啦。咁就係都係 base on 翻，因為佢有extensive 嘅 hydrogen bond 而令到佢唔想，而令到佢個嗰三個 physical 嘅 property 嘅現象嘅。係啦 ，high boiling point 啦，high surface tension 啦，同埋 high viscosity 啦，而令到佢因為 hydrogen bond 而令到有呢啲嘢存在。好啦，咁跟住就比除咗水之外咧，有其他嘢都會有嘅。咁呢個咧就係為 hydroxy group。咁咩嚟㗎？咁咪即係嗰啲 alcohol 啊，係啦。咁你個 R 黐向 OH，佢裏面有兩個 lone pair，有一個 hydrogen，即係兩個 lone pair，一個 hydrogen。咁佢自己可以放到 hydrogen bond，係啦。所以我哋放喺生同二酚奴啦，所以就係會係比較高嘅 boiling point，比較其他嘅差唔多嘅 size。咁但係相對於水咧，佢係會弱啲嘅，因為水有兩個。二酚奴係得一個，而水有多啲嘅 extended hydrogen bond。咁呢個就係啲因果關係，係啦。For example，你瞄到哇呢個 H 直接幫到去個 O 度，所以佢有 hydrogen bond，咁所以特別高，係啦。咁相比之下，呢兩個 size 差唔多，但係咧，因為呢個methyloxymethyl 咧，佢係 polar 嘅。咁所以咧，佢係會高啲啲。咁呢個 propane 咧係最弱嘅。嗱，咁我就話methyloxymethyl 同 propane 啦，係多 boiling point 係因為得 metabolic force 啦。咁所以就係佢二酚奴有 hydrogen bond，咁所以特別高啲嘅。咁跟住因為咧methyl 啦，亦都係 polar，咁所以propane 咧係 non-polar，咁所以 metabolic force 就會高啲啦。咁所以其實好好講嘅。咁 viscosity 就係黏度啦，就因為佢有 hydrogen bond 啦，咁所以咧同水咧係差唔多嘅黏度噶。咁跟住係因為佢可以同水分到 hydrogen bond 啦。你諗下啦，呢度係嗰個 hydroxy group，佢可以同水分到 hydrogen bond，咁所以佢係能夠同水可運用 miscible， 可運用即係可以撈埋一齊，可以撈埋一齊。咁呢度就話俾我知咧，呢度咧。OH 啦，呢個叫 alkyl group，咁呢個係 oil-like 嘅，呢個溶油嘅，呢個係 water-like 嘅。咁我哋就話，如果呢個 size 越大咧，佢越用落油度咧，就唔用落水度嘅。咁所以咧，大概如果係我哋 alkyl 或者係 alcohol 啦，C1 至 C4咧就好用啲。咁隨住佢嘅 size 越大咧，就越唔好用，越唔好用㗎。咁跟住就話俾我知，DNA 裏邊啦都有啲 hydrogen，即令到佢係可以一個螺旋體咁樣啦。呢個得個字，大家都要擺屙嘢嘅，咁我都唔詳述啦。嗱，二酚奴同埋水係可以 miscible 係嘅原因係因為佢可以同水分到 hydrogen bond 啦。好啦，咁相對之下，我哋講緊個 polarity 極性啦。咁如果係 non-polar 嘅，咁一定係 van der Waals 啦。如果係 polar 嘅話，H 直接幫到喺 NOF 度，冇嘅話都係 van der Waals。
如果有嘅話咧，就係有 halogen 啦。有 halogen 咧有特別高嘅一個boiling point 嘅。咁呢度就SiO2 呢個特別高嘅原因，因為佢係 giant covalent structure。咁點解呢個高咧？因為啦，你呢個 HOOH 啦，呢個 lone pair，咁所以佢分到 halogen bond。咁呢兩個高呢個 C 咧，就差唔多樣。咁但係S 咧，其實佢係non-polar 嘅極性嘅，咁所以就會到高啲。咁 SiO2 giant covalent structure strong 嘅 covalent bond 啦。咁呢啲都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見唔見到啊？通常性咧，我哋都係講翻佢個 structure 先啦。跟住呢個雙氧水 H2O2 啦，就因為有halogen bond 啦。有 van der Waals 而 CO2 同 SO2 都淨係得 van der Waals，咁所以 H2O2 係勁啲嘅。SO2 就係勁啲，冇錯，沙士都合理嘅，因為沙士大啲，係啦，咁所以就佢會高啲，係啦。呢、個就特別啲，佢就話俾你知道越強嘅 bonding，咁即係話佢會越想黐埋一齊，所以越多時間咧先能夠蒸走嘅。嗱，好，咁暫時係咁多先，有啲咩我再講㗎。